Hello，大家好，我嚟到 Brisbane 嘅北面 Alberley Creek 區，有啲嘈，所以好大聲啊！我要就嚟收樓㗎啦，41間 townhouse，今個月尾就可以 settlement 啦。裏邊真係好靚啊 ！Betty 咧頭先拍咗 display 嘅單位，同埋最後一間13號屋嘅單位。呢度呢就係 Riverfront 第2期啦，咁啊俾個周圍環境大家睇睇先。佢嘅車路幾闊，呢間就係最後一間嘅黃金機會13號屋。13號屋呢係深色嘅設計，佢嘅 garage 呢，你可以喺度洗衫啦，足夠嘅空間泊2架大車，咪好大嘅 garage 呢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如果唔係揸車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個門口入去嘅。嗱，阿 Luke 幫我哋開咗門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 Luke。我嚟到13號屋啦，呢個呢有個唔同嘅氣氛，因為咧呢度係深色系列，我都好中意呢個色啊。嗱，幾大嘅 Island Bench。呢度都有個無敵靚公園景嘅，同頭先嗰個係一模一樣㗎。哇！真係好靚啊，我真係唔捨得走啊，好靚啊！得閒落去公園度散下步幾寫意。呢個單位呢係向北嘅，即係香港嘅向南樓。千金難買向南樓，不過大家唔需要千金啦。最後一間13號屋，大家快啲聯絡 Betty 啦。係深灰色嘅地氈，我好中意呢個扶手啊。咁我哋上去樓上睇下。咁嚟到2樓呢，同樣地有4間房嘅。咁我哋先入去睇頭2間房先，相當之寬敞。有晒入牆衣櫃，完全唔使裝修㗎啦。而且每間房都有吊扇嘅。有一樣嘢唔記得同大家講喎，好重要。樓上同樓下嘅樓底呢都有2.7米高，係2.7米啊，比 Stage 1呢更加高嘅，所以大家覺得好開揚㗎。另外隔離嗰間房啦，而且呢個發展商呢好細心啊。所有房間嘅窗簾呢，同大家安裝好晒㗎啦。呢隻窗簾呢，打掃就最方便㗎啦。呢個係另外一間房，四四方方，真係好好擺位㗎。跟住呢排櫃呢，成排都係收納空間嘅，幾闊。你有乜嘢垃圾嘢，全部放晒落去就得㗎啦。佢嘅對面呢，就係客廁啦。佢嘅坐廁同沖涼嘅地方呢係分開嘅。呢個係一個幾方便嘅設計㗎。日本人呢就好中意咁樣設計嘅。客廁呢可以沖花灑啦，亦都會有個大大浴缸嘅。澳洲嘅浴缸呢，通常好大個㗎。跟住最重要嘅主人套房啦，當然有個無敵大公園景啦，而且可以出到去嘅。今個月尾就 settlement 收樓㗎啦。
我哋嘅客人真係好興奮啊！我要快啲整理啲片，跟住 send 俾佢哋睇下先。主人套房咧有一個好大嘅 walk-in wardrobe， 左右兩邊你可以放埋啲篋啊、垃圾嘢入去啦，好多地方掛衫嘅。裏邊咧就係自己嘅洗手間同埋淋浴空間啦，有2個星盤，雙星盤。呢間係 Stage 2最後一間13號屋，月尾就可以入伙㗎啦。Betty 咧好多移民家庭同埋家長嘅小朋友咧都買咗呢度 ，Stage 1已經住緊㗎啦，個個都好開心。跟住最後一間房啦，2樓咧總共有4間房間嘅，大家唔需要花錢去整紗窗㗎啦，全部都 set 好晒嘅。樓上咧全部都係鋪地氈，因為澳洲人嘅習慣咧，通常房間咧都會鋪地氈嘅，咁佢哋除咗拖鞋咧，行路嘅時候咧就會好舒服㗎啦。Betty 會不斷分享澳洲物業同埋生活嘅資訊，歡迎大家點讚、訂閱、撳返個鐘仔。當有新影片發布，你會最先收到通知㗎。請大家同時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 Betty 澳洲有趣分。